我坐 ANA，哇嗰啲香港但係 ANA 嗰啲地勤人員，佢哋好似已經 don't give a shit 咁樣，有少少粗口啦，跟住咧又唔係好想幫忙啦，又唔會教你啦。我唔知係佢哋對呢個公司心灰意冷啦，定係點樣？但係喂，好歹我都係個客人，我喺隔離奪住個 passport，拎住個行李嗰個 tag，佢唔係投訴啲客，佢係投訴間公司。哇！唔好意思我投訴。但係我都試過有一個航空啦，聲稱係香港公司啦。咁我同個 friend 佢講英文噶嘛，我嗰時 COVID 填嗰啲咩健康申請表嗰啲，我覺得呢間航空嗰啲人咧都係垃垃圾圾，跟住就話喂，健康申請表個英文係咩？冇人知咯，同埋你 print 嗰份嘢 show 俾人哋睇，你應該有晒中文英文噶嘛。到下國際機場係我唔中意佢個 airline，因為我搭過好幾次嘅，咁佢啲 service 都係普通嘅，我覺得。但係嗰次係一個好差嘅經驗，佢 delay 啦，我又咁啱我自己嘅問題咧，我條電話線就插唔到電，咁我就冇啲空姐啦，冇人有一條插電線，呢個係我嘅問題啦。落到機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全部人要等佢點樣安排，因為大家都係搏另一個翻香港啊或者其他地方啦，要我喺個機場度瞓6個鐘，但係就冇酒店啊，我喺個機場度。好彩個機場夠大，有一個室咧俾你挨咁樣，咁就好多人喺嗰度瞓。嗰個室係好凍啊，跟住就病咗。我覺得佢中間嘅安排好差咯，係喺架機上冇人知道落到機要做啲咩。嗰啲空少空姐就話：哦，唔好意思，我哋都唔知啊咁。但係個機場我都覺得係好新淨、好靚。佢就俾咗啲 voucher 我哋啦，係得好少錢，跟住係你根本買唔到嘢食啦。然後我就同2個都係翻香港嘅法國男仔嚟嘅，係14、15歲，即係我呢個姐姐就帶住佢哋。啦，即係大家就喺度點解我得咁少錢啊？食唔飽，食唔飽啊！